Thank you，俾多啲掌聲我班 dancers 好冇？佢哋非常之落力啊，好勁啊！咁啊，多謝晒佢哋，辛苦晒兄弟姊妹。咁啊，好耐冇見大家，你哋好嗎？哇！今日嘅氣氛，我暫時都未係太滿意，但係我都好滿意㗎。可唔可以再俾啲滿意啲我聽下？其實一開場我聽到你歡呼聲，我真係好開心。新加坡朋友實在太熱情，太好玩啦！我哋草蜢每次嚟新加坡都係一樣咁高興見到你哋嘅，多謝晒你哋！各位新加坡觀眾朋友，好耐冇見，今日係蔡一傑強勢回歸舞台一日啫！大家一齊同我哋慶祝 party 好唔好？係，我哋再翻到嚟非常之唔容易。係啊，咁我哋一講話翻到嚟新加坡咧，你哋第一時間買飛，你哋真係抵錫啊 ！We love you。曾經我講過，我做完手術之後咧，嗰句錄音你哋大家有冇記得啊？我話我會好快脆、迅速咁樣好返，然後再踏上呢個舞台同大家一齊 party。係咪？今晚就係我哋嘅 party night， 你哋準備好未？呢邊啲觀眾朋友好似有少少安靜定係唔敢起身啊！嗱，大家陣間咧就要起晒身一齊玩噶咯喎，千祈唔好流力啊，知唔知啊？人生苦短啊 ！OK， 咁啊頭先咧我唱到呢邊嘅時候咧，我真係覺得好正啦。因為呢邊嘅觀眾咧係非常之熱情嘅，係咪？冇錯。俾啲聲俾佢哋兩個聽下。試，勁唔勁啊？我都話佢哋好勁啊！人大咗咧，有時聽嘢個 balance 唔係幾好嘅。係。咁我咧就聽到係呢一邊嘅，就唔係嗰邊嘅。一過嚟呢邊嘅時候咧，哇！聽呢邊特別大聲嘅，係嘛？蘇志威啲粉絲在哪裏？在哪裏？叫個聲嚟聽下，1、2、3。蔡一智咧？蔡一智嘅 fans 喺邊度？大聲啲！咁蔡一傑嘅 fans 喺邊度？全部嚟齊係嘛？咁我哋草蜢嘅 fans 喺邊度？哇！抵錫啊！真係今晚有排玩啦！喂，我都話㗎啦。嗱，我哋對 band 今晚啊，嗱執生啊，執生啦，隨時加歌㗎。係咪所有錫草蜢嘅 family 都嚟晒啊 ？Yeah！ 哇！真係今晚真係開心啦！咁啊，好多謝大家真係咁耐都仲係咁支持我哋啦。話時話係，雖然我哋大家草蜢咁，大家都係咁叫我 grasshopper 咁樣啦，係嘛？咁但係你都要介紹一下自己嘅名㗎嘛？你介紹先啦。我介紹先啊！冇殼頭啊嘛，你係。係啊，好啦，我介紹先啦。你唔好摸佢啦。我好中意㗎呢個頭髮。我係草蜢嘅蘇志威，大家好。我咧就好 update 嘅，我哋而家好興嘅咩啊？韓國風惡巴，我係咩啊？我係 Grasshopper 其中一個演員，我係 Kelvin， 你哋好。我都係惡巴，你都係惡巴係嘛？你都係 Grasshopper 係嘛？我都係 Grasshopper。咁就係我叫做 Remus 蔡一傑。係啊。喂，我覺得唔 fair 咯，我真係覺得唔咩點 fair 啊？點解？因為頭先我話我 Kelvin 嘅時候，好多人淨係嗌啫。但係你一講話我係蔡一傑嘅時候，全部起身喎。我唔制，我要嚟一次。我係 Kelvin。是啦，咁啊是啦，啱。我哋唔分彼此嘅，我哋掛屬波咧就冇分彼此嘅。OK， 嗱，總言之咧，今晚咧就係想大家一齊開開心心呢2個幾鐘頭，可唔可以？咩2個幾鐘頭啫？如果大家開心，我哋唱7個鐘。我驚場館唔俾啫，我冇問題嘅。